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排骨仔。我係任秘書，差唔多要聖誕節啦。我哋而家俾大家推出一個活動，就係聖誕節嘅時候咧，全部產品就除咗平板之外，全部都係有呢個8.8折嘅優惠活動嘅，就係比如嗰啲電動牙刷啦，同埋投影機啊、按摩器啊、音箱仔啊、吸塵機啊、手機 U 盤啊、手指啊、電視盒子啊，呢啲全部都係有打折優惠嘅。係，仲有我哋而家非常熱賣嘅電視盒仔呢度，我哋所有鋪頭所有嘢，除咗平板之外咧，全部可以做到呢個活動。係，咁第一個產品咧就係我哋而家 Lenovo 最新推出嘅呢個平板。呢個平板咧係國際版嘅，呢個平板係12.1寸嘅，係呢個可以做得係超薄嘅。6.4mm 嘅超薄，大家可以睇到呢個厚度非常之薄，同埋好輕。首先咧呢個 size 係11.1，係仲有呢個裏邊係我哋嘅 Google 系統，係就大家可以睇下呢個屏幕係非常之清楚嘅，係我哋呢個平板咧嗰啲 CPU 處理器係天璣芯片咧係我哋打機會唔會窒機啦，我哋平時用得順唔順啦，都係要睇呢個芯片嘅。係，但係呢個我咁可以同大家保證係一定係做到嘅。係，我哋呢個平板呢個解像度咧係2560同1600，係就係呢個畫質解像度係做到 2.5K。係，仲有我哋呢個而家呢個相機嘅嗰啲畫質都係升級咗噶啦。係嗰啲相機嘅分辨率咧前後前係800萬，後置係1300萬。呢啲畫質係升級咗噶啦。而家俾大家睇下呢個，就係我哋如果大家中意攞翻出去旅行係咪？影呢啲風景啦，同埋影呢啲pretty girl 啦，係咪？都係非常之靚嘅。係，大家睇睇。係，仲有我哋呢個 Lenovo 嘅平板，呢個係做到8+128G，係運行咧係8G，之後咧個 memory 係128G，係。同埋呢裏邊咧，我哋都會俾大家裝細嗰啲睇劇集、睇電影啦、睇 D 加啊、睇 N 加啊，全部都係有嘅。係，仲有嗰啲睇足球啦、籃球啦、漫畫嗰啲，全部都有。今日咧同大家介紹呢個平板咧，最緊要一點就係我哋之前好多客都會問我哋，可唔可以將呢啲劇集啦、電影可唔可以預先 download 喺你平板裏邊？其實因為之前嗰啲 Apps 都係破格版，其實都係做唔到嘅。但係我哋而家揾到一個同埋測試 OK 嘅啦。我哋有個 Apps 咧，就係可以先 download 埋大家要想睇嗰啲電影啦、電視劇集、綜藝、短劇呢啲啦，大家可以先 download 埋之後咧，坐飛機如果冇 WiFi 係咪？冇 WiFi 嘅話，你其實都可以睇得到嘅。我哋而家呢個聯想平板咧係個功能都係升級咗噶啦，係咪？個支持到電腦模式同埋分屏。分屏係咩嘢咧？就係如果俾大家睇睇，一開咗呢個煲劇呢個軟件，但係我要同時間我要煲劇，同時間我要處理嗰啲工作，我要覆嗰啲工作嗰啲消息係咪？我呢個平板支持到，可以一機兩用，就係可以同時間開咗呢兩個 Apps， 冇錯，係呢個係分屏功能，仲有我哋呢個平板咧可以支持到電腦模式。電腦模式係咩咧？就係我哋用嗰啲電腦一樣呢個界面，可以一機多開，就係同時運行好多嘅 Apps， 譬如呢啲一邊煲劇，一邊處理嗰啲WPS 嗰啲工作文件啦，一邊可以睇漫畫啦，係咪？呢啲功能全部都係支持到嘅。譬如大家而家開咗3-4個 Apps 啦，係咪？我哋同時間可以煲兩個劇，係啊。同埋之前好多人問我哋點解要介紹呢啲就係價錢比較貴啲嘅平板咧，就係因為其實買平板咧，大家唔需要行呢啲就幾百蚊啦嘅錢，就可能買翻去唔出幾個月壞咗，到時重新買一部，價錢加埋一齊係嘛，都可以買好幾部呢種咯。大家買平板其實都係要睇質素比較好一啲嘅，比如呢個品牌嘅。係，同埋我哋之前介紹嗰啲 BMax 啊，呢啲平板質素都係比較 OK 嘅。係啦，就大家平時用住比較放心。係，同埋大家唔使擔心呢啲質量問題嘅，我哋鋪頭咧都有保養，大家可以放心購買嘅。咁我哋而家呢個11.1嘅國際平板 Lenovo 呢個 size 咧，11呢個平板咧，我哋俾到大家嘅優惠價咧係呢個價錢。
我大家買翻呢個平板之後咧，我哋裏邊全部都係配嗰啲保護套，唔係呢度係 keyboard，呢度係嗰啲觸控板，呢啲滑鼠呢啲全部配埋俾大家，仲有呢個保護套，係。熱先啦。活聖誕期間咧，聖誕節係點樣？就係聖誕節嘅時候，大家如果話我哋買呢個聯想平板嘅話，我哋都會俾大家送一個聯想專用耳機。係買任何 size 全部都有送。係嘅，冇錯。同埋呢部平板大家都睇到啦，頭先排骨仔介紹呢部平板係咪超薄片嘅？大家唔需要擔心佢個電量啊，就比如長時間睇呢啲唔需要擔心嘅。佢嘅儲電量咧係可以達到1萬毫安，就大家睇幾個鐘頭係冇所謂嘅。1萬大電視。呢個咧就係我哋今日第二部產品，同樣咧都係聯想嘅平板，呢部係12.7嘅。佢個 size 咧就會比呢個頭先介紹嘅11.1大一啲。係，因為有啲人咧中意比較大啲嘅 size，呢個 size 就係可以俾大家選擇嘅。而家俾大家介紹一下呢部平板嗰個質素。係有咩特點？大家可以睇下呢個屏幕，佢呢個屏幕咧係2.9K 嗰個解像度，係芯片咧都係天璣個芯片，處理係都係非常高嘅，就係大家平時打機啊、工作啊呢啲全部都 OK。Memory 嘅話就係8G 加128G。8核芯片。8核芯片。係。同埋呢部相機嘅話，呢部都係前面800萬，後邊係1300萬，就大家平時如果工作要影啲文件啊，全部都係冇問題嘅。係。同樣咧，呢部電池都係俾大家升級到1萬毫安，就睇幾個鐘頭係冇問題嘅。呢部12.7嘅話，仲有一個優點就係佢個喇叭係 JBL 同款嘅嗰個喇叭，冇錯，音質超級好。係最緊要嘅咧，係佢係磨砂面嘅，呢個係最緊要嘅。係，就係大家如果長時間煲劇嘅話，我哋呢個磨砂面咧可以保護大家嘅咩 ？Eyes 係個眼睛啊。眼睛唔識用啦，總之就咁啦。係冇錯。係就磨砂面嘛，保護眼睛。係，同埋呢個佢都係支援到就係分屏功能嘅。係冇錯。係都係有電腦模式，就係排骨仔頭先介紹嗰個功能都係有嘅。最緊要係開心 Apps 有冇？肯定都會俾大家裝細啲㗎。配件嘅話，全部都係有耳機、電掣耳機，跟住保護套啦、keyboard 啦、滑鼠啦，都係有嘅。咁幾多錢？呢部12.7嘅聯想平板，呢個價錢俾到大家。同埋如果大家係聖誕節嘅時候咧，同我哋買呢部聯想12.7嘅平板咧，我哋會送俾大家嗰個1機1碼嘅嗰個 Apps。係1機1碼係咩嘢？就係嗰個 Apps 可以睇劇集、睇電影啊，跟住睇波啦，睇啲體育賽事啦，同埋電視台啊呢啲，全部都係冇限制地區，同埋冇限制WiFi 嘅。係，就係廣東話嘅波都會睇到嘅。係嘅。就係盒仔平板2合1，咩都睇到。呢個係我哋今日第3部產品，就係呢個電動牙刷。係，大家可以睇下呢個牙刷咧，佢係超聲波清洗嘅，係，同埋咧佢係有5個唔同嘅清洗模式，大家可以睇下按摩啦、敏感啦，或者清潔啊、亮白啊、拋光啊呢啲全部都係有嘅。係呢款咧，佢係有3個色，係白色、藍色同埋一個粉紅色，就大家送俾男仔啊、女仔啊都可以嘅。同埋呢隻佢係充滿電，可以用到1個月，超大電池嘅，就大家平時如果拎出去旅行咧，都唔需要擔心佢冇電啦點樣。冇錯，咁呢個平板咧係有品牌嘅，係我哋 Honor 品牌嘅。係可以支持到 Apps 控制佢。咁呢個牙刷嘅，我哋會俾大家呢個價錢158蚊，都係有打字互動嘅8.8字互動。係。今日第4個產品咧，就係我哋呢個電動牙刷。咁呢個牙刷同頭先嗰個有咩分別咧？係呢個而家係升級咗，係旋轉嘅，係360度旋轉嘅。係同樣咧，呢個牙刷嗰啲功能咧，同你頭先用秘書介紹嗰啲功能咧，都係一樣嘅。就係呢度可以開關掣啦。之後咧，佢揀唔同嘅模式，呢個係嗰啲清潔模式，第2個咧係嗰啲敏感模式，之後咧係美白，仲有牙齦跟舌苔。係第5個模式係舌苔。係嘅。係呢個功能係其他牙刷做唔到嘅。做埋我哋呢個嗰啲力度係非常之勁嘅，可以會幫我哋嘅牙刷咧刷得非常之乾淨。係我哋呢個。牙刷咧，裏邊會配白個頭，
我哋正常咧係3個月、2個月換一次呢個頭啦。我哋呢個牙刷咧可以一直用到2年。後邊大家如果要買呢啲頭啊，都可以揾翻我哋。係，同埋呢隻嘅電池都係同頭先嗰個一樣，充滿晒電，可以用1個半月左右嘅。係，大家都唔需要擔心啦。呢個嘅話，呢個價錢260蚊，全部都係有8.8折優惠嘅。冇錯。係，呢個就係我哋今日第5個產品 WiFi 蛋。呢個 WiFi 蛋咧就係而家啱啱升級咗嘅，就最高係可以支援到10個人一齊配對呢個 WiFi 蛋。係，同埋佢係入 SIM 卡嘅。就入咗 SIM 卡之後，呢個係冇限制地區嘅，就你入咗卡之後就可以用得到，係。同埋大家平時如果擔心就你個 WiFi 蛋咧，如果開住時間比較耐啲，如果佢冇電點解係點樣？係呢隻你升級咗啦，佢個電池係3000毫安嘅電池，就係俾10個人配對可以開到6個鐘頭，係咁樣大家拎出去旅行啊，或者做啲其他嘢啊都比較方便啲。咁呢個 WiFi 蛋咧，我哋俾大家呢個價錢。180蚊，都係有打折活動嘅，全球通用，冇地區限制。咁今期嘅視頻話就到呢度啦。大家如果中意對呢啲產品嘅話有興趣係咪？我哋可以直接過嚟我哋鋪頭或者微信郵寄。係，我哋聖誕嘅活動咧會一直去到10月末尾。大家如果中意嘅話，快啲過嚟揾我哋啦。係，同埋大家如果平時唔得閒或者冇時間過嚟鋪頭睇咧，可以睇下我哋上邊呢個微信揾我哋落單都可以嘅。係咁到咁樣啦，大家就咁樣啦。拜拜。OK，拜拜。